即係我係唔識得周星馳嗰種搞笑方法嘅。我認為全世界都只有周星馳能夠做到佢嘅搞笑方法啫。我做搞笑都係用正劇嘅方法搞嘅啫。周星馳做嘅嘢咧，佢唔做我都做唔到嘅。我唔信神嘅，直到我見到周星馳我就信啦。幾時變得做子華神嘅咧？佢應該係有一個網上有個投票俾啲人去揀咩男神嘅。因為我最清醒由子華哥我好慣嘅嚇，因為羅蘭姐都係叫我子華哥嘅。但係子華神開始咧，我就係由第一日某一日我就知道，咦啲人真係咁叫你嘅，嗰個叫師君。每10次佢都係話神，即係已經係堅㗎嘛，係堅㗎，即係話坊間係咁叫你，已經當咗呢個係我名嚟嘅喎。忽然間又多咗個花名咁樣。我諗翻，就算我哋香港已經真係有好多神級嘅人，譬如杜琪峰先生啊，即係我覺得呢啲人嘅神在於咩咧？佢對節奏啊、戲劇啊嗰種極致，真係只有杜琪峰先可以咁樣做呢一樣杜琪峰。